一首歌嘅歌詞咬字啦、melody 啦、音準啦、嗰個呼吸啦。我特登經歷即係跟揾老師上堂，我想揾到自己最嗰個叫 primitive 嘅 voice， 即係最簡單嘅聲音。然後喺個最簡單嘅聲音度呢，你又要唱到嗰個 melody， 又唔要有 effort 喎。你俾人聽起嚟就好似就咁喺耳邊講，但係其實你好多嘅功夫啦，把聲擺邊啦，你個咬字一開頭咬幾多啦，呼吸擺幾多啦，道氣要吸幾長啦，呢隻字用個鼻吸氣定係用口吸氣啦，呼氣呼幾長，轉換嘅換氣啦，嗰啲好細微，你要練習到完全冇痕跡，你先可以令到人覺得好似喺你耳邊唱到歌。好，嚟到我哋 Carpe Talk 及時講，我哋今日好興奮，有我哋好重量級嘅嘉賓，好重量級嘅嘉賓湯俊業阿 Dee。係 ，hello 大家好，hi。係啊，咁咧正話我哋傾偈嘅時候啦，就會講哇，我好唔慣用而家呢個距離去望你啊。係，因為平時都喺台度見到我係嘛？係啊，一係就頭惡惡。一係就頭耷耷，兩個狀態去睇你，係啊。咁我哋今日上到嚟啦，咁當然唔會放過你首新歌啦，係啦。我哋一嚟我哋就講咗首新歌先。好啊，好啊，好啊。為自己流淚，係啊。咁我想講少少我嘅感受先，係好多嘢講嘅，因為我真係其實我點解講呢首新歌先係因為喺我聽嘅時候，佢好觸動到我。係啊，我記得我第一次聽呢首歌嘅時候，我係半夜2-3點嘅時間，我嘅小朋友瞓晒，咁我去聽好靜嘅環境。我聽嘅時候喺呢首歌裏面，佢令到我去揾翻，就係我要去誠實去面對自己。即係我哋可能好多時，我哋生活上面，我哋為咗顧人嘅感受，或者人哋點樣睇我嘅時候，我哋冇好真正面對自己嘅感覺。但係呢首歌裏面，你就提醒翻，大家好好顧下自己感受，不論哀傷好、傷心好。呢首歌係點樣出嚟嘅？其實我近幾年啲歌都係我自己寫曲寫詞嘅，因為我離開咗唱片公司，自己做獨立之後，咁即係自己寫歌寫詞，你可以講到自己想講嘅嘢啊嘛。咁但係呢，有一個人嘅歌呢，我就好想唱嘅，佢 melody 我覺得好好嘅，佢就係馮穎琪。咁我其實又識咗 Vicky 好耐嘅，咁但係我好耐都咁耐都冇乜機會合作嘅，唯獨是有一次就係佢嗰陣時搞咗一個埋班作樂嘅音樂會啦，咁然後就揾咗12個 artist 就唱一啲新嘅作曲人同埋填詞人嘅歌，咁然後佢就邀請咗我參與，咁我就唱咗其中一個一 group 嘅組合嘅作品，嗰首歌叫做收場白。咁嗰次之後咧就同 Vicky 聯絡多咗啦。其實3年前我嗰陣時做一首叫做浮光嘅歌咧，我好想邀請 Vicky 寫嘅，但點知後尾又夾唔到喎，後尾我就變咗自己寫啦。咁浮光就出咗街。咁之後啱啱我上年又好忙冇做到歌，咁今年我又想做翻嘅時候，我第一時間就諗起 Vicky 啦，因為我唱自己歌唱咗好多隻啦，咁我想唱下人哋嘅歌咁，跟住我又有個 Vicky 出嚟傾偈，咁我就話俾佢聽近排嘅感受啊，近年啦，或者我哋冇合作到嘅呢幾年，我嘅感受係點咧？我就話我好想做一啲好我自己感覺嘅嘢，好一聽到個 melody 同埋一聽到歌詞，我好想係好貼到我自己嘅，因為我覺得好似近來都冇乜機會，冇乜機會自己關心自己嘅，好似好想有一隻一唱出嚟到嘅，好似自己可以喊到出嚟嘅感覺咁樣嘅感覺。咁我講完之後呢，我哋傾Vicky 又話啱啱近年呢，佢又近排佢有啲類似嘅感覺，咁分享咗大家啲 personal 嘅感受。就喺嗰次傾偈之間呢，我哋就 jam 咗。為自己流淚嘅，其實有時做首歌或者做個音樂或者一件事為自己流淚係幾好啊咁樣。然後就話我話不如就叫做為自己流淚兩首歌，好似呢隻歌 OK， 我覺得就叫呢個歌名啦，好似啱喎咁。然後 Vicky 又好中意，跟住我哋就住呢個題目，然後就開始發展啦。跟住 Vicky 就我1月嗰陣時做咗個音樂會嘅，咁喺音樂會度咧，我邀請咗 Vicky 嚟聽啦。咁其實嗰陣時佢話我做好㗎啦，隻歌我寫咗 melody 㗎啦，不過我未錄個 demo 俾你嘅就係咁。OK。咁然後佢睇完我音樂會，第二朝咧佢就 send 咗個 demo 俾我，佢話我琴日睇你嘅音樂會啊，我好有 feel，我即刻就錄咗啦咁。咁我聽到嗰隻歌同埋睇到嗰份詞咧，我即刻眼濕濕，因為有好多感受，好似喺呢隻歌可以抒發到出嚟。咁同埋我覺得隻歌會感動到好多人啊。我聽到首歌嘅時候，我好興奮。我即刻同阿 Nick 講，我都收到隻歌啦，我覺得好好聽啊呢一隻。然後我就約阿 Nick 啦，即刻約佢試 key 啦。咁我記得上到 Nick 屋企咧，佢 set 咗個咪，
咁預備咗個琴好簡單，咁然後我拎住份詞，其實我都唔知收到份詞2日，然後我又上去試 key 啊，其實個 melody 都未係好熟嘅嗰陣時，然後我拎住份詞，然後就咁就對住個咪，就咁好簡單咁樣唱，僅有的記憶或者跟住唱嘅時候，咦，一唱就有 feel 咯，跟住我就。嗰陣時個 key 我哋未定嘅，Vicky 原本個 key 咧好高嘅女仔 key 啊嘛，咁但係我就唔想唱太高音，因為其實我以前啲歌都好高音，我唔想淨係飄高音啊，我想試下好赤誠咁樣就咁唱啦，咁我不如試下個低啲嘅 key 啊，睇下低啲嘅 key 磁性啲有把聲會點啦咁，啊點知又試到 OK 喎，咁我哋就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呢首歌就慢慢一步一步咁就完成啦。係，原來係一個咁嘅故仔。係，因為其實喺我聽裏面咧，即係我喺度聽呢首歌嘅時候，你好有一種你同我講嘢咁，係啊，即係佢與其話好真係叫做好技術好 skillful 咁樣唱出嚟，倒不如我覺得喺呢首歌裏面，我作為一個聽眾嘅時候，你好似同我講緊，你如果你有啲感受。你就將佢攞出嚟啦，你唔好收埋佢啦，你嚟啦，係就係一個咁嘅感覺，係啊，好抽心啊！嗰件事都係，我就係好想做到呢個感覺，但係咧佢唔係就咁唱就唱到嘅，因為呢隻歌咧雖然個 key 好似喺你耳仔邊講，但係咧嗰個 vocal 嘅用聲咧，我特登上堂經歷咗特訓先可以唱到嘅，因為佢唔係一隻。聽起嚟佢好似個 key 好低，好似講嘢就唱到啦。但係佢相比我其他歌，因為我其他有啲好激盪嘅、好高音嘅 melody 好跌宕嘅，其實佢嘅處理係仲難嘅，因為一首歌嘅歌詞咬字啦、melody 啦、音準啦、嗰個呼吸啦。我特登經歷即係揾老師上堂，我想揾到自己最。嗰個叫 primitive 嘅 voice，即係最簡單嘅聲音。然後喺個最簡單嘅聲音度咧，你又要唱到嗰個 melody，又唔要有 effort 喎。你俾人聽起嚟就好似就咁喺耳邊講，但係其實你好多嘅功夫啦，把聲擺邊啦，你個咬字一開頭咬幾多啦，呼吸擺幾多啦，到氣要吸幾長啦，呢隻字用個鼻吸氣定用口吸氣啦，呼氣呼幾長，轉換要換氣啦，嗰啲好細微，你要練習到。完全冇痕跡，你先可以令到人覺得好似喺你耳邊唱到歌。因為喺呢個 range 度唱到歌仲要有 feel，其實係我唔知咧，可能放我就需要好多技巧練習完之後，然後劈低晒佢，聽起嚟你要唔覺嘅。咁你就會覺得啊，點解好似咁簡單就咁感動嘅？好想做到呢個效果咯。其實一啲都唔簡單，係因為因為我哋喺呢個節目好多時，我哋都會講多少少關於唱歌上面演繹上面嘅嘢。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喂，唱高音好難，唱低音相對容易啲喎，咁樣樣。唱高音易啲，係啊，冇錯，我就係想講呢樣，唱高音係易啲。唱高音其實易好多。係啊，即係我哋成日講笑咁講，其實低音嘅難就係佢沉咗落去嘅時候，其實佢係有啲位置令到你係好難。抱住一到把聲出嚟，係啊！你點樣喺一個咁低嘅位置再放到你要放嘅出嚟，而你唔會冇聲，係啊！而你又可以擺到你想擺嘅情感落嚟，其實佢係好難啊，係啊！佢唔係一件易事。我嗱高音其實睇你個 range 啦，有一啲人咧本身天生個聲底係比較高音嘅。如果你唱有中高音，譬如即係 opera 或者分開講啦 baritone 同埋你係 tenor。如果你係男仔 tenor 咧，你把聲偏薄同埋偏高音咧，其實你唱高音係好易嘅。一開聲同埋本身你用聲咧，有啲人個 twang 好出嘅，你一扭把聲咧，好容易咧就會攣到個高音出嚟，或者你放到出嚟㗎啦。咁我覺得音域高低咧都唔重要，你高音都可以好聽。低音都可以好感動，而喺個過程，譬如我自己有做舞台劇、有做戲、有練習咧，我想中高低音都要感動到人。高音我有啲歌咧，浮光好高音嘅，又要喺啲中音同埋假音中間轉換咧，咁係另一種技巧啦。咁啲人咧喺嗰個 melody 度咧會得到某種觸動嘅。嗱，有趣嘅就係，當你由中高音轉上中音轉上高音嘅時候咧。你嘅聲帶調換到好 smooth 咧，啲人就會跟住你個 melody， 哇嗰下嘅喎，佢會有種興奮而被觸動嘅。咁但係咧，當你唱中低音嘅時候咧，其實佢會有種另外一種觸動，而嗰種觸動咧，其實都係好貼心嘅，而亦都係另一種好重要嘅一個 touch。
我諗係一個 focal 一個 touch，而呢個聲勢其實同唱高音都一樣嘅。不過如果我咁啱，我個 range 又可以中低音又有，然後我中高音又有，咁我咪貪心啲咯。嗱，我做完啲高音歌啦，我咪做下啲低音歌咯。所以我覺得同埋我今日好期待呢個訪問，其中一樣嘢，我亦都好想知，因為我做訪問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好八卦，好多嘢想問，係好多嘢想知關於音樂上面嘅嘢。另一個身份啦，就係關於舞台劇上面嘅演員啦，係啊，我成日都會喺度諗做舞台劇。同去做即係可能 studio 唱歌，即係可能錄歌，即係 post song。其實我諗緊，我與其講佢嘅分別咧，倒不如我諗緊，其實佢係咪有一啲幫助可以幫助到咧？係啊，即係打譬如可能做音樂劇又好，舞台劇又好，其實用聲上面係唔係多咗一分考量喺度咧？我好唔同嘅，其實亦都會多一分考量嘅，因為我好早期又做舞台劇，然後同一啲音樂人合作，然後佢鼓勵我做自己歌，我開始做轉成歌手嘅過程咧。嗰陣時唱歌好舞台劇腔嘅，其實一聽就知㗎啦，嗰種字正腔圓啦，發聲個位置啦，我唱歌嗰種感覺咧，嗰種要唱俾人聽，唱清楚去 project 去 shape 嗰件事，嗰個 technique 係唔同嘅，用嘅肌肉唔同嘅，擺位都唔同嘅，但係終極追求咧，想觀眾感動咧係一樣嘅，但係有趣喎，因為做台咧，我喺舞台上邊，你同我有個空間嘅距離，嗰個距離咧係 physically 空間感物理上面有個距離嘅，咁所以我哋用嘅 projection 同埋用嘅能量咧，同喺錄音室兩個世界嚟嘅，當你用嘅空間感唔同，你用嘅能量唔同，你用嘅肌肉嗰個力度唔同嘅時候咧，你嘅聲音嘅質量亦都會唔同嘅。咁所以咧，你聽出嚟咧，其實一個做舞台唱歌好好嘅人，可能佢喺錄音室，譬如我自己開頭遇到嘅就係，哇！一聽嘅時候好硬啊，好大啊，好爆啊，點解唔細緻嘅？但係平時我喺舞台做嗰種細緻咧，我已經做咗㗎咯喎，但係點解都唔感動嘅咧？都一路都唔細緻嘅咧？就係就算你幾 sensitive 都好，但係嗰個 training 咧，係有啲分別嘅，有一啲因為我哋喺舞台唱嘅用嘅咪係呢一種收嘅咪，係喺耳側邊嘅嗰種 condenser 咧，喺呢度咧，佢收嘅嘢咧比較 rough 嘅，佢 sensitive 極咧，你都唔會聽到某啲氣息聲好細嘅喺喉嚨某啲聲帶好輕。聲帶咧接駁啦，你唱歌嘅時候，佢輕輕磨住，然後出到嘅某一種好 delicate 嘅聲咧，其實喺舞台好難呈現嘅，因為舞台你咁遠咧，咁細呢一種喺咁喺呢度你聽到啦，有啲咁感覺啦，你喺台度完全聽唔到啦，咁然後所以嗰個處理喺某一種質感上面，當然啦，你唱一啲好強勁 energy 嘅，好需要 full body engagement 嘅，你個 rib cage 啊，所有 engagement 嘅嗰種唱歌，你係會近嘅。譬如你唱未來見，好 powerful 要 bell 出嚟嗰啲聲，咁梗係差唔多啦。咁但係喺recording 喺一隻 pop song 嘅 recording 入邊，其實唔係好多呢啲歌需要用到嗰啲嘢。咁所以的確。唱 pop 嘅 artist 可能你唱舞台嘅時候，正嘅就係你有種 freedom， 你有種 feel。咁但係可能你去到 stage 要唱嗰類型嘅歌嘅時候咧，某一啲 technique 咧，因為 musical 嘅歌佢嘅曲式咧係比較複雜嘅，需要嘅 support 即係 physical 嘅 support 係多嘅。我講好多啲唱歌嘅嘢得唔得㗎？啱啊，啱啊。其實呢個節目就係想講呢啲啊，係啊，所以咁喺嗰個過程，你要識得調配咯，即係話你一個做開大隻佬係做 gym， 我做開80 kg 嘅，但係我今次要你拎起一個 box 啫，即係咁你中間嗰個調換，我就經歷咗好長時間嘅重新訓練，先至揾到原來我喺 studio 入咪，我種質感，我會感動到人嗰把聲喺邊度。而嗰把聲我就咁擺喺舞台咧係唔 work 嘅，而嗰把聲擺喺 studio 亦都唔 work 嘅。雖則我哋大家終極想感動嘅都係一樣，但係唔可以因為唔同曲嘅唔同 melody， 你需要嘅嘢都唔同啦。冇錯。咁更何況唔同嘅媒體，咁所以如果你做一個舞台劇演員，最好嘅就係你對於情感有啲了解。
演繹有啲了解。咁技巧上面喺台同埋 studio 亦都需要唔同嘅技巧，將你嘅感情引導出嚟啦。講開感情呢樣嘢咧，我亦都係喺舞台劇伸延出嚟，就係因為喺舞台劇嘅時候好多嘅戲要做啦，又亦都要好多我哋形容可能入戲嘅嘢啦，要好了解個情感去點樣表達，乜嘢方式最能夠令到觀眾去明白或者共情到我形容為係啊。咁我就喺度諗就係其實係呢個舞台劇嘅演員嘅生涯或者係呢個崗位上面，其實應該對於唱歌嘅幫助應該好大，又或者了解歌詞嘅幫助都會大咗好多，可唔可以咁講？其實係可以咁講嘅，因為的而且確做戲劇本係基本啦。咁唱歌嗰個 melody 同埋歌詞就等於我哋演戲嘅劇本。咁個 melody 講緊嘅嘢呢，嗱我未計文字啦，你聽到個 melody 呢已經有一個起承轉合嘅一隻好嘅歌，尤其是喺個 first 度咧，佢係 set 咗一個節奏啦，set 咗嗰首歌嘅 tone 啦，個 arrangement。如果你用電子吉他，定係你用木吉他，定係你用一個 violin 開，或者係string quartet 開嗰首歌，嗰個 mood 都唔同，或者你係電子嘅偏向嘅，或者 R&B 嘅，成個 mood 即係嗰個 drum and bass 嗰個 mood 嗰個 groove 係唔同噶嘛。咁啊，等於個劇本個古仔係comedy 嘅古仔，定係一個正劇，定係正劇講緊 contempt 嘅生活嘅戲，或者係一個搞笑得嚟咧有少少哀傷嘅戲定係 character。你每一個故事每首歌都有佢特定嗰個條件啊，個規限。咁你演戲多咗經驗嘅時候，我睇住份歌詞，呢份歌詞係講 personal 嘅經歷嘅，呢首歌詞係講大家嘅世界嘅，呢首歌詞係行 message 嘅，呢首歌嘅 melody 咧係輕快輕鬆得嚟咧，有種哀愁嘅。呢首歌係 dry chill 嘅啫，純 chill 冇意思嘅，淨係聽到嘅時候唔好諗嘢，可能揈下揈下嘅，有啲快歌，或者有啲而家大家都中意聽嘅，即係不停 for 你 loop 嘅，喺你做緊嘢嘅時候，有啲嘢陪住你嘅歌，即係你喺呢個你當睇唔同劇本、睇唔同古仔嘅範疇入邊揾你嘅可能性咧，你作為一個演員有呢啲經驗，的確係好啲嘅，因為係你會快啲進入嗰首歌啊嘛。咁然後再加埋歌詞啦，如果嗰個歌詞寫得好嘅話咧，哇就正啦！即係頭兩句咧個 first 咧，你一見到個歌詞，譬如好似我而家為自己流淚呢首歌啦，Vicky 仔寫得好，僅有的記憶或者搖搖欲墜。你睇呢兩句咧，僅有呢個字，僅有唔係話仲有喎，唔係話剩，唔係話好多喎，啱啱只係剩翻。佢用兩個字就講緊啱啱只係剩翻僅有的記憶，記憶即係一啲對你人生重要嘅嘢啦，或者可能搖搖欲墜。將要跌落嚟冇啦，咁你嗰一刻嗰個狀態咧，其實喺呢兩句你已經描繪咗啦。嗰種 on the edge， 你嘅 emotion on the edge， 你嘅情緒 on the edge， 你嘅人嘅狀態去到某一點牛角尖。嗱，其實亦都係牛角尖嗰點。嗱，僅有的記憶或者搖搖欲墜，諗呢個狀態其實係某一種牛角尖，但係又當你一個人好 concentrate 諗緊一啲嘢嘅時候咧，你個人又好清晰嘅，好自己嘅。咁我覺得呢兩句歌詞同埋頭呢一句嗰個 melody 已經 set 咗成個 tone 啦。咁我點唔能夠喺呢個 tone 度揾首歌咧？講點樣唱咧？如果即係佢唔係即係未來見第一句係咩話？這晚與你逃離鬧市聖科，這晚與你即係我同埋你一齊，唔係淨係自己啦，我同你要 share 啦，逃離鬧市啦，即係嗰件事係 bold 啲㗎啦，盛況即係喺一個好繁華嘅鬧市，我同你並埋去享受我哋嘅世界啦，咁已經係嗰個愛係 rich 啲嘅，咁你個聲音都應該要闊嘹亮啲嘅，但係僅有的記憶。你就會纖細啲，同埋你會直撩啲啊！咁我覺得係頭先我所講，演員我就我對呢啲文字，對呢啲嘅文字提供俾你嗰個想像，對於首歌應該用乜嘢嘅聲音，我就會快啲有嗰個 sense 去揀咯。同埋我亦都會覺得係因為我作為觀眾聽眾嘅時候，我聽嘅時候亦都會令到我好有畫面，即係其實你嘅聲線亦都帶到觀眾入去個畫面度，即係我係其中一個啦，係啊，同埋
我即係承接翻你啱啱講嘅嘢，咁其實我都好認同一樣嘢，就係其實佢一首歌裏面有曲同詞，咁喺個詞裏面其實佢係描述咗嗰件事嘅故仔，而個曲係俾多一層嘅氛圍俾佢，係啊，令到佢件事，我覺得係原本個詞嘅故仔已經係有一個咁樣嘅方向，佢令到嗰件事加強咗，係啊，再入肉咗，因為我聽嘅時候，即係我都。一而再再而三，我都覺得係其實佢係一首好淡，但係佢係好入肉嘅一首歌，係啊。曲詞真係好緊要，曲係好，我覺得曲係緊要嘅。係 melody 放我係最緊要嘅，係因為 melody 好聽咧，填詞當然要填得好啦。咁隻歌就上咗一張，但係填詞好好，個文字好靚，但係個 melody 唔好聽咧，就都好弊嘅。但係好難㗎，其實多數咧填詞填得好咧，係因為個 melody 寫得好嘅。即係因為 melody 嗰啲聲韻咧，或者個 melody 佢列揀嗰啲 chord 啊，或者嗰個progression 嗰個 melody 嘅走向咧，同廣東話其實好吊詭嘅。廣東話好難填噶嘛，同廣東話好難唱嘅。咁但係如果個 melody 咧好容易能夠冚到落個廣東話度咧，其實佢已經攞緊 jackpot 㗎啦，再填到份靚嘅詞咧，就哇呢首歌一定會係感動，或者係一定會好記得咯。係因為咧突然之間我諗到一個叫做唔 match 嘅一個狀況，就係我以前細個啦，我嘅細個係90年代一個80後嚟，係啊，咁就係嗰個年代好多一啲所謂嘅 remix 歌，係啊，即係佢可能一份好哀傷嘅詞，佢重新就包裝過可能 disco 版本，係即係佢就會變咗係一樣咁嘅嘢咯。係啦，因為你編曲改咗咧，嗱本身隻歌我估嗱你哀傷嘅歌佢本身係慢歌嚟嘅，咁但係隻歌好 hit 喎，變咗金曲喎，然後金曲嘅時候咧，過年嘅時候就有 remix 版，以前係咪好興啊？remix 噶嘛，而家 remix 其實而家都係啦，而家嗰啲Canton Pop 咧，嗰啲 party 咧，都係將啲舊嘅慢歌變咗做電音噶嘛，係仲有咁嘅狀況，係啊。我去玩嘅時候都覺得哇咁正，呢首歌都可以改做變咗快歌。咁我覺得有趣嘅係呢個情況之下咧，佢係將緊某一啲嘅文化產物啊，剩翻低大家喺個腦入邊嘅嘢，再着嗰套新衫擺上嚟。咁嗰陣時嗰啲歌詞唔重要噶啦，即係嗰啲歌詞同埋本身首歌嘅意境唔重要噶啦，已經係借代咗種懷舊 feel 變成而家啲 trend 嘅嘢，係變咗另一個產物。係，所以都好有趣，我覺得勁好玩咯。係，佢多咗個生命俾佢。係啊，都好正啊，我覺得。正㗎，講開正咧，我又想講下你嘅 MV 喎。係，哇，全程喺條隧道裏面拍。係，好多人問，哇，點解你咁勁可以 book 到個隧道嘅？睇嘅 MV 點解得㗎？點解得㗎？你係邊個啊？你點解可以 book 到個隧道啊？哇，有啲封到條隧道喎，冇封，條隧道行得人㗎。咁啱其實我一路同我哋拍攝嘅 crew 咁，我哋討論去邊度拍好咧？因為有提議過去我曾經去過機場嗰邊嘅一啲馬路旁邊，咁咧就一望無際嘅草地啦，同埋啲飛機啊，好似寂寥啲。我想揾個空曠嗰啲嘅地方，本身就想揾一個冇乜人嘅地方。我一路行，我一開始我就已經諗，我想做一個 one take 過嘅 MV 㗎啦。因為我覺得首歌個 mood 唔使好複雜。我覺得係真係一個好孤獨嘅人喺度唱緊自己嘅心聲就已經 OK。咁然後我就揀地點啦，跟住機場好似好難搞喎，揾唔到喎。然後佢又 suggest 咗啲，我哋有諗過去屯門嘅核電廠附近，好入嘅嗰度，因為咧嗰度有個位咧有個沙灘，臨入核電廠之前咧有條路咧係右邊係屋村，左邊就係沙灘，一路直入去。喺嗰度亦都得嘅，但係又諗太夜去沙灘，又唔係愛情嘢，去沙灘怪怪地喎，又好似唔係好啱，咁咪冇啦。然後再揀，跟住後尾佢就阿 Lim 好好啊，佢就喂，呢度我曾經好熟嘅喎，跟住而家爆嗰啲嘢出嚟先。佢話咧佢以前咧講唔講得咧？佢應該唔知會唔會聽到啊？即係佢以前咧同佢嘅女朋友咧就喺嗰頭啊住啊食啊，咁咧佢嗰幾年喺嗰度住，所以佢好熟個地方嘅。跟住佢同我佢 suggest 話嗰個地方我都唔知嘅。跟住我去到嗰個隧道，哇咁正嘅！點解兩個隧道？一個隧道咧係一個彎位嚟嘅。
打斜落嘅彎位，你攞個 camera 咧一睇一剔咧，其實一行上去斜轉係好靚嘅嗰個位。有一種進入咗時光嘅孤獨感嘅。我點解咁正嘅佢？係啊，以前我成日咧去揾佢啦，咁然後咧就會經過呢條隧道咧，所以咧講起呢個古仔，想揾個咁嘅地方，我就睇下你覺得啱唔啱咯。咁我話啱啊咁。咁我哋就喺嗰度拍啦。咁點解可以行到咧？其實嗰條隧道係有行人路嘅。因為嗰條隧道咧，其實係俾山上邊，因為其實呢個隧道係喺半山嚟嘅。喺半山嘅一啲居民咧，要唔搭車想行落山咧，都係可以行呢條隧道，然後行到落山嘅。咁所以我哋拍嗰陣咧，我哋係夜晚7點鐘到 location， 叫 road 記7點零啦。嗰個過程咧，見到有3個人經過啫。一開始我驚，哇，好多人經過㗎。咦，又冇喎，真係得車嘅啫喎。最多拍嘅時候咧，揈揈縫啲車好應聲啦喺隧道入邊。然後我哋拍咗，我哋試咗2個 rough take，攞咗啲景，攞咗個角度之後，然後就take 啦，take 咗第一個冇事，但係做得唔係好，再嚟第二個，第3個好啦，由頭到尾超靚仔嘅時候，點知係對面馬路。然後就有個哥哥拎住個膠袋，就喺隔離行落嚟喎。一路我望住，見到個 camera， 弊啦！我心諗，即係我望咗 camera 喺度啦，我就睄到嗰個哥哥出鏡嚟，佢入鏡啦，入鏡啦，哦！然後我話佢入咗鏡啦，咁就完咗啦。咁講一下就要再嚟啦，拍第4個咯。但係嗰個環境係好正嘅，正啊！好彩嬲尾成個過程得3個人經過啫，所以我哋拍咗幾剔之後咧就 OK 咗啦。因為佢呢個 MV 我睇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啲感覺嘅。係啊，佢嘅感覺就係你入咗去一個屬於你嘅世界。因為臨尾其實佢係離開咗條隧道。係啊。佢好似俾我感覺就係去到最尾。你為咗自己去流淚，你為咗自己去面對自己感受之後，最終你係可以揾到一個出處。即係佢係有一個咁嘅畫面，亦都有咁嘅感受。所以我成日都覺得一首歌再搭埋一個 MV 嘅時候，佢係有一個加持嘅能力喺度。係啊，正呢首歌真係做得到。係啊，我譬如對上浮光咧，我就係因為我冇乜budget 啦，自己做啦，咁我就最多只係揾咗朋友幫我做咗啲 animation， 即係半拍膊頭咁樣做。咁我就諗嗰隻歌，因為浮光隻歌咧就係講潛咗落水底，喺水底一路游上嚟啊嘛。點拍啊？最好啊，梗係可以 book 到個泳池，然後有部 cam 潛住水，我自己游住上咁樣一路游上嚟啦。咁但係冇可能啦，巨款啦，有錢都未拍到啦。咁我就揾到 friend 就不如 animation 咁就做咗，咁我覺得好配合喎。咁然後今次諗為自己流淚，又唔需要有好大嘅 budget，又唔需要一啲好貴嘅嘢。但係我諗點樣真係可以好配合到隻歌好感動呢？咁我頭先咪話我諗點樣都係一個人由頭 mime 隻歌㗎啦，因為 mime 住隻歌可能就係最簡單唱翻嗰隻歌嘅狀態。然後呢個環境咯，我覺得。揾到條隧道係最好嘅。我諗起佢俾我阿 Lin 俾我睇隧道嘅時候，我就啱喎，就係進入咗自己個世界，喺度唱緊自己嘅時候 ，even 有車經過都冇所謂。啲車同埋有人經過咪就係好似你人生嘅過客咯。然後一路唱一路唱一路唱，到最尾我話一定要 take 嗰個 shot 就係我係正面影住我唱，唱到後邊個鏡頭睇住我經過，然後影住我背脊走。咁好似只能即係用一個最簡單嘅 treatment 去講我哋走過咗自己人生嘅某一個階段咯。係啊，即係冇乜 budget 之下，就唯有諗少少計啦。而呢條計亦都係我覺得係講都想講嘅嘢。係啊，真係正嘅。係啊，即係唔係阿諛奉承，而係真係感動嗰件事。係啊，咁我哋去到臨近節目嘅尾聲啦。我又想八卦一下，你嚟緊有冇啲乜嘢新動向、新嘢玩咁樣樣？新嘢玩嗱舞台劇就做緊啦。啱啱你哋我今日錄影嘅時候，其實我係做緊默契呢個舞台劇啦。咁嚟緊我會錄新歌咯，因為我要準備定隻新歌啦。因為我做完拍完呢一首
為自己流淚之後咧，其實我上年已經寫咗幾隻㗎啦。咁咁啱 Vicky 就肯幫我寫，咁我就做呢隻先啦。咁其實我另外一隻歌咧，我寫咗 melody 做編緊㗎啦。咁我就等緊啲歌詞。嗰次我自己寫嘅，咁其實我就一完咗，我呢個禮拜完咗 show 之後咧，我就錄㗎啦，就錄下一隻歌㗎啦。咁所以希望今年會做多啲音樂嘅嘢，好啊，會做多啲音樂，做多啲歌俾大家聽。好期待，好期待嚟緊再一次嘅感動。係啊，之後再出嘅時候，我再揾你上嚟傾偈可以嗎？好啊，梗係可以啦。哎呀，太好啦，感動啦，係啊，好多謝你今日上嚟接受訪問啦。我哋差唔多，我哋都可以同觀眾講聲拜拜啦。係啊，好，各位觀眾，我哋今集傾到呢度先，係啊，下次再見啦，拜拜。